大家嚟到 Gary Sir 法理與人生節目。我哋發覺就係無論經濟好同經濟唔好啦，詐騙都係一樣咁多嘅喎。咁而且咧，而家越嚟越多網上嘅詐騙啦，或者係我哋叫做變化總比計劃快，即係有好多新型嘅詐騙嘅手法出咗嚟，咁令到好多市民咧係防不勝防嘅。咁我哋今日好難得請到 Gary Sir 喺我哋嘅節目裏邊咧，去講一講究竟而家有啲乜嘢嘅詐騙嘅手法，同埋點樣去預防咧？嗱，首先講下點解會有詐騙案件出現啦。其實詐騙案件出現咧，唔係今日唔係昨日嘅事㗎啦，係不嬲都有嘅。但係俾人個感覺咧，好似呢3、5、7年比較多咗。咁我覺得點解咧？咁第一，因為經濟唔好；第二咧，以前成日聽到好多人話打劫啦，係嘛？打劫銀行。而家打劫銀行有冇咧？有，唔多。因為你都知啦，就算你而家想去銀行攞比較多啲嘅現金，你要預早話俾佢聽。所以其實銀行而家唔係好多錢，哪怕你就算攞咗啲錢咧，佢有嗰啲掩飾數咧，你一拆開已經令到你成個人都有嗰啲顏色喺度嘅。所以而家打劫有冇？有，但係少咗嘅。反而詐騙咧係多咗，因為係咪咁容易俾人拉到或者拘捕咧？唔係咁容易，所以嚟講就係形成咧係詐騙案係比較多咗嘅。咁究竟有啲咩詐騙案係比較多咧？有好多人唔清楚嘅。其實好多詐騙案件咧，未必係發生喺本地嘅，可能嗰啲犯罪人士咧係喺海外。咁其實咧係令到執法者係咪就代表唔能夠繩之於法咧？張匪徒唔係，係比較麻煩啲。咁所以好多嗰啲匪徒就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就犯好多嘅詐騙案啦。即係佢哋等於就係以為隱形嘅，警察拉唔到。係啦。咁大家其實可能都聽過啦，好多種常見嘅詐騙案件啦，包括咧就係電話詐騙，即係話俾接電話嘅人聽咧，就話我係警察局打電話嚟，就話你個仔犯咗刑事案，係需要保釋金。咁咧你要盡快咧係將啲錢咧係等一陣有個人嚟上門咧，你就俾佢就得㗎啦。咁你聽得上嚟咧，好似莫名其妙，有冇可能啊？點解會警察派人嚟收錢嘅咁？但係都有人相信嘅。咁嗰啲人點解會相信咧？可能佢嚟咗加拿大唔係好耐，亦都冇聽警察發出去嘅信息啦，亦都冇求證啦，之下咧就誤以為真，以為自己個仔真係犯咗案，警察需要保釋金，佢就揾人上嚟攞錢咁樣。咁呢啲係好常發生嘅。咁由於而家咧係 AI 發展得好快嘅，咁好多嘢都係假嘅，甚至乎咧有啲係透過視頻咧，例如中國嘅公安局就話當事人接聽電話嗰個人咧就係洗黑錢，所以咧就話要求佢盡快將啲錢咧轉落去一個戶口嗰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揾人上門拘捕佢。但係都有人信嘅喎，誤以為真嘅喎，就將啲錢係匯咗落個戶口嗰度。咁後尾知道原來係中計啦，係中咗陷阱，係一個詐騙案。係啊，的而且確有好多嘅，好似咩年齡段嘅人都會有呢種咁嘅風險。係冇錯，但係的而且確咧係新移民咧、長者咧係比較多啲。點解咧？因為長者嚟講咧，佢個警覺性比較低啲，同埋佢退休啦已經，佢諗住就算有啲錢都冇所謂啦，即係可以幫得到幫人啦，即係各方面啦。咁所以佢警覺性相對上係比較低啲。但係咧，年青人都有機會喎。年青人咧俾人詐騙，通常透過一啲叫做揾工嘅詐騙案，就話而家有份好工，好高薪嘅，但係咧要去俾啲錢先。咁個年輕人咧申請呢個工作嘅時間咧，我就俾咗啲錢出去啦。但係當然啦，不了了之啦。咁所以其實邊個層面、邊個歲數都有嘅，但係比較多啲的，而且確咧就係長者。咁特別而家喺出邊有好多時有啲長者咧俾人兜搭啦，就話：喂，我有啲首飾，咁我而家好等錢使，咁製造好多藉口啦。咁就話俾當事人聽，嗱，而家咧原價3萬蚊。我而家聽錢使3000蚊得㗎啦咁，佢好心啦，諗住又哇正喎咁，又執到個便宜啦。係啦，係啊，錢就俾咗出去啦，首飾又攞翻嚟啦，第一睇原來係假嘅，但係點解都咁多人上當？會唔會因為係貪心咧？會，其實咧真係嘅，
貪字變貧，同埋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啦？所以咧，嗱，你帶出咗一樣嘢啦，就係話貪心呢樣嘢。所以咧，就係記唔記得我上幾集講過啊？罪案三大能力啦，同埋佢嘅慾望啦，冇錯同埋嘅機會啦。係啦，我哋控制唔到人哋嘅能力同埋佢嘅慾望，但係我哋可以控制呢個機遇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咁呢個機會係點樣機會法咧？我就係任何人士 send 短信俾我、電郵俾我、打電話俾我，我都要求證，唔好諗住嗰個人打電話嚟係 CRA 或者警察或者所謂法庭嘅人員，我都要求證。即係好簡單，如果有警務人員打電話嚟嘅，你咪客氣啲同佢講咯。啊，唔好意思，希望你唔好介意，我唔係唔信你。但係最近咧真係好多詐騙案，我亦都聽到好多警察嘅資訊，又話最好求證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唔介意咧，我想問你個名、你個 badge number、你駐守邊度，我一陣覆翻嚟，跟住打電話去警局問有冇呢個警務人員，有冇呢個 badge number，咁然後你咪知呢個係真警察還是假警察咯。非常之有用嘅呢個 tips，因為咧好多市民係遇到呢個情況，佢完全冇心理準備，所以咧係唔知點樣處理。但係頭先聽咗 Gary Sir 講嘅呢一個處理方法，既係有用有得睇，所以換而言之咧，每一個市民我哋千祈唔好以為詐騙離我哋好遠，其實咧人人都有機會中招嘅，只不過就係邊個人有防備，邊個人有聽過 Gary Sir 嘅節目，所以佢心裏有準備咁解嘅啫。係啊，同埋咧有好多時就係、哪怕你自己真係有咁嘅機會聽啦，都最好盡量同人分享，因為有啲朋友、有啲親戚佢冇聽到噶嘛，咁你講俾佢聽係有咁嘅需要嘅，因為咧詐騙案件日新月異，每日都唔同嘅，咁所以我哋都要 update 自己。喂，究竟近日係發生咩事咧？呢排興啲咩詐騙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但係其實咧，記住一個方針就係貪字變貧。係啦，唔好貪心。你唔貪心嘅話，啲賊人嘅可乘之機就會少好多啦。係啦，凡事乜嘢要求證。啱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亦都係 Gary Sir 分享咗好多有用而且有實際嘅 tips 俾我哋點樣去防範詐騙。咁至於下一集，我哋帶出更加同大家好有切身關係嘅就係點樣去考車牌咧？多謝大家。